串爆唔知金秀賢紅，網民揭阿 Gem 大話王啊！日前有報道話金秀賢為咗粉碎同阿 Gem 嘅離奇緋聞，就使出3招。首次合作拍廣告就被冷待，喺內地紅爆嘅阿 Gem 即刻串爆金秀賢啊！話冇睇過《來自星星的你》，係導演講先知對方有幾紅啊！仲強調金秀賢忙，自己仲忙啊！你呃人！有網民踢爆佢3月之後機會合作，明明開心到彈起噶，擺明嬲人哋淨係唔肯同佢影啦。連叱咤主持人梁文禮都笑佢啊！果然係金魚得3秒記憶，呃人都唔係第一次啦。上年話自己好耐冇開電視，咪又俾人踢爆佢講大話。唔知阿金魚嘴係咪真係有個金魚腦呢？吓？首席頭號溶粉高登瓊姐成日開波咬實阿 Gem， 雖然講嘅嘢都冇乜中湯噶啦，但係今次阿 Gem 俾網民串爆，瓊姐轉鋪，網民都撐佢啊！